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铃声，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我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铃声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系www.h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好，嗱，咁啱我哋嘅讨论嘅问题咧，就系关于食物嘅，即系未来嘅食物啦。咁一种不为人知嘅革命正在发生中。咁其实食物呢个问题咧，喺香港最近都喺报啊传媒上啊，好多市民都经历过嘅。咁即系前一排啦，发现好多啲食物嘅价钱咧，就一路咁飙升咁样。咁当然政府有关部门咧，走去同埋有啲消费者委员会咁都睇下啦，问题嘅点解出现。咁发现咧，有啲香港嘅食物嘅供应商咧，其实有少少系啲垄断嘅现象嘅，咁变咗食物价钱咧，好多时候咧就唔系真真正正系一个良性竞争之下出现。咁亦都最近啊，咁呢个即系都差唔多成半年一年前嘅事啦。咁最近咧又揭露啲新嘅资料，佢话咧，原来嗰啲食物公司嗰啲食物嘅来源个价钱咧，其实已经跌咗好多噶啦。咁但系喺一个批发嗰个层面咧，系冇相应减低嘅咁。好啦，咁当然啦，亦都好多人会担心啦。咁即系我哋嘅食物咧，即系人口咁样嘅不断咁膨胀，咁食物咧会唔会咧系越嚟越短缺咧？咁令到我哋一般嘅市民咧喺嗰个食物开支咧会大大地增加咁样。咁呢个当然啦，系一般人咧就即系表面关注，即系佢以为呢啲好紧要嘅嘢嚟噶吓。咁大家都睇到啦，喺譬如如果有机会上嗰个绿色和平，佢最近有啲讲法啦，咁即係一般人都话呢，就係而家嘅人口咁不断咁膨胀，咁有啲人呢就係根本就买唔起同埋食唔饱嘅，咁呢个呢都可能会导致啲国家啲暴乱骚乱啦咁样。咁当然啦，咁解决方面呢，咁好多啲生物科技嘅国家就大力吹嘘呢，就话呢其实呢好简单嘅啫，我哋即係能够用一种基因改造嘅技术呢，将个食物嗰个产量呢可以大大增加。咁原来呢佢认为呢用基因改造呢可以令到啲食物呢係唔会被嗰啲害虫呢嚟到蛀烂晒咁样。咁所以呢这个问题呢就係即係用呢个方法可以做到㗎啦。咁但当然啦，我哋都绿色和平都一直都反对基因工程，而即係世界上呢大部分嘅地方啲人呢，当被问及呢有关基因嘅问题呢，大部分人呢都係即係有种疑虑嘅。咁譬如有啲国家人要求呢，就起码呢食物里面呢，如果係基因食物啦，我哋应该起码做个标签啦咁样。咁大家都记得呢，即係前一排呢香港呢喺立法会呢就係通过咗一个食物标签法嘅。咁即喺而呢个过程里面呢，我都知道呢係喺个好猖獗之下呢，令到好多香港嘅议员呢係措手不及之下呢，就提议咗出嚟呢，就通过咗呢个咁样嘅条例啦。咁即係话呢，食物嘅标签呢，即係香港所有嘅包装嘅食物呢，都要有足够嘅啲标签係讲食物嘅成分啦，譬如蛋白质几多啊，嗰、那个淀粉质啊，脂肪啊，饱和脂肪啊，不饱和脂肪啊，或者有冇含有嗰啲所谓trans fatty acid 啊咁样。咁基本嘅钙啊呢啲咁嘅嘢。咁当然啦，佢哋嘅藉口永远都话啦，这个是保障消费者的选择的权利啦，咁起码知道佢入即係挤啲咩落口啦，咁所以呢好多人呢，就好多食物供应商呢都知道呢要做呢样嘢呢係好多问题嘅，咁但係呢都冇乜人敢呢就会反对嘅。咁我亦都有参与喺嗰个政府呢啲咨询啊，同埋呢係帮助啲所谓食物公司进口商呢係点样去令到佢可以符合即係政府最新嘅食物标签嘅要求啦。咁但係在座我都睇到呢，好多嘅食物进口商又好生产商又好啦，佢知道呢个係一个好好
好麻烦嘅过程，亦都会令到好多食物咧，可能咧喺香港嘅市场上消失嘅。咁但系佢哋都冇一个人咧系谂去直接反对佢嘅，即系因为佢已经通过咗啦。好多佢哋要求咧，就不如咧将嗰个即系执行嘅时间咧系延长佢啦。咁好似由两年咧系即系俾多啲时间啦咁样。咁但系好多人都即系好奇怪咧，呢件事点解有食物标签法出现咧？好多人都即系都谂唔到咧。其实呢，我哋咁多年嚟食物都系咁样食法，从来亦都冇一宗呢系因为呢系食物标签系唔清晰呢而导致啲人呢系食错嘢呢系又系生病嘅，其实冇嘅。咁我亦都提及啦，即系点解大陆有呢个咁样嘅毒奶粉出现呢？咁其实呢嗰个根源呢都系因为有呢啲咁嘅食物标签法啦，令到啲食物供应商呢感觉上呢一定要呢要将蛋白质嗰个成分呢要提高佢囉。咁变咗咪要用呢啲咁嘅手即系手脚呢系将呢啲咁样嘅物质呢加落我哋嗰啲奶粉嗰度。咁其实可以咁讲呢，呢个都系一个主要嘅原因嚟嘅。咁最紧要就话呢，根本冇任何嘅资料显示呢，因为冇呢啲咁嘅标签呢令到啲人呢系健康受损嘅。好啦，咁但仲有一样嘢呢，就好多人都唔可能都香港人都冇机会留意得到嘅。喺外国呢，系一般嘅调查发现呢，80%-90%嘅市民呢都要求呢呢啲咁样嘅有一种叫基因改造过嘅食物呢，呢啲咁样嘅食物呢系一定要标签法嗰度呢系要列明嘅。咁呢个系美国嘅普遍调查之后呢发现美国人80%-90%嘅。咁所以我哋今日要讲嗰个问题呢，就唔系嗰个食物嗰个来源充唔充足，咁系会唔会贵到啲人买唔起。咁因为呢喺根据绿色和平都有提及啦，咁其实我哋嘅食物系好多嘅，我哋好多食物都浪费嘅。咁我以前我都曾经提讲到一样嘢，就系喺英国嘅人呢，一般嘅家庭呢三分之一嘅食物系浪费嘅，即系啲买咗嘢挤喺雪柜，咁挤到咁上下烂咗，咁咪劈咗。咁其实我哋食物其实好多嘅，咁所以个问题呢就系分配唔均匀，就唔系咧食物粮食够唔够嘅。好啦，咁但我哋今日所讲样嘢咧，其实咧系仲更加另一个层面咧，系更加唔系好多人了解，唔系好多人知道。咁但系咧系影响我哋嘅将来嗰个粮食嘅质素，同埋我哋个健康咧系会有好大好大嘅影响嘅。好啦，咁我哋今晚好高兴咧，又请到James 啦，朱启平先生咧，咁啊同我哋大家分享一下咧，即系其实咧，我哋个食物咧，其实有一种另外一个问题咧，系酝酿咧，系好多人都唔知嘅。好，James， 多谢你 Alex 啊。首先咧，你就话提过咧，就系基因改造嘅食物啦。咁首先我解释一下，究竟呢个基因改造食物系乜嘢嚟嘅？因为我未研究呢样嘢之前咧，我自己都唔系好明。你就话亦讲咗，你话基因改造咗啲食物，等啲害虫会侵蚀嗰啲植物，其实呢个讲法系唔系100%准确。准确嘅解释应该系点呢？原来呢啲科学家可以将一个植物嘅基因改造咗之后呢，呢棵植物系唔会怕杀虫药。即系换句话讲啦，你棵植物可以喷好多杀虫药落去，嗰棵植物唔会死嘅，但系啲害虫呢就会死。所以呢点解啲农夫喺尤其喺美国欧洲已经一部分开始系㗎喇。佢就建议呢啲农夫用呢种基因改造嘅种子。就因为点解呢，佢用咗呢样呢，佢就可以大量撒呢个杀虫药。咁呢植物就冇事嘅。但係啲害虫就死晒。但係就有个问题喎。你啲害虫冇事啫。但係你啲杀虫药入咗个植物嗰度，人食咗咁喎。咁咪有咩可能嘅后果呢？呢样嘢冇人知道。咁今时今日啲科学家就冇事嘅，冇事嘅。但係呢我调查过之后呢，就发觉呢其实已经开始喺美国有人怀疑呢係有问题。咁我就想藉今晚嘅呢个机会呢，就向大家解释一下呢个係咩嘢问题。咁跟住呢我亦讲一讲而家究竟那个情况是有几严峻，因为呢最近呢在大陆亦有文章写了出来，在袁医生那个网站上面呢是有这些 link 的，我就建议呢你们入去看一看，了解一下现在那个在大陆，尤其在大陆那个食油
嗰个供应市场个情况到底系点。OK， 嗱，咁我而家首先讲一讲咧，呢、這个喺美国已经有人怀疑呢个基因改造系引起咩病咧？就引起一种病咧，佢哋已经有人摆一个名落去，叫做 Morgellon disease。Morgellon disease， 咁呢个病咧，其实已经系好几年前已经出嚟噶啦。咁当时嗰个症状系咩咧？吓，我解释一下，系好得人惊嘅。就有呢种病嗰啲人咧，佢个皮肤下边好似有啲虫喺度躝嚟躝去嘅，佢系痕痒难挡。咁并且咧喺个皮下边咧，佢哋会睇到有啲好似丝嘅咁嘅物体就会走出嚟。咁佢哋可以一拉咧，就拉咗好似成条丝咁，好似啲蚕虫嗰啲丝啊，成条丝可以拉出嚟，并且咧呢啲丝咧系不同颜色嘅吓。咁、呢种问题咧，最早期几年前开始发生嗰阵时咧，因为啲医生未见过嘅，咁呢啲有咗呢种问题嗰啲人去睇医生咧，啲医生就话冇事啊，检查完咗之后就话你冇病、啊，你梗系。你自己以為你有病啫，即係當咗呢啲係精神科嘅問題、啊、通常就俾嗰啲精神嗰啲藥物俾佢食嘅。咁咧，亦發生過有一起碼一個 case 咧，就有一個後生仔，我諗應該十零歲啊，係有咗呢種問題。咁因為佢係忍受唔到呢種痕癢啊，係痕到佢直情成身啲皮都搲爛曬啊，都治唔到呢個痕癢。咁再加上咧，醫生亦冇辦法幫佢。佢最后就自杀咗嘅呢个人。嗱，咁呢个呢种病嘅情况咧，喺美国就开始越嚟越多人有。咁直到我谂应该系最近呢一两年啦，其中嘅患者佢自己都系一个医生，系个女人医生嚟嘅。咁佢话冇可能呢、這个我自己都亲身感受到啦，呢、這个绝对唔系一个精神嘅问题。咁咧呢、這个医生咧就好叻啦，咁佢就自己搜集证据，就喺自己身上抽咗好多好多呢啲丝，然后影晒相，就 set up 咗个 website。咁你如果大家咧，你系上网揾呢个字咧 ，Morgellon disease，Morgellons 啦，你就系揾到好多呢啲，开始会揾到越嚟越多呢资料。咁亦有人咧，最近咧就系、是、做咗一个 genetic analysis 吓、啊，即系佢哋想去分析一下呢啲丝嗰个 genetic。那个成分是什么呢？那些基因成分是什么呢？他们发觉呢，原来这些丝的基因成分呢，是跟其中一种拿来做基因改造需要用的细菌的基因组成是相似。所以为什么人开始怀疑呢？这种这样的怪病呢，就是由这个基因改造食物那边演变过来。咁仲有一个好奇怪呢，就係呢种咁嘅 disease， 我就係话佢生出嚟嗰啲丝，呢啲丝好似我睇过呢，係话仲会识喐㗎添。即係直情好似一个科学怪物咁喺呢个皮下面呢慢慢喺度生嘅，喺度成长。喔，唔係识喐㗎，佢係会越生越长嘅。一路係不断咁生嘅，越生越长越生越多嘅。所以呢，点解所有嗰啲患者嗰啲皮咁痕，佢拗极都拗唔到嘅，治唔得到嗰个问题。所以咧，呢个病咧就系好恐怖嘅一个病啊！咁如果各位有机会咧，就上网查一下呢个资料。咁另外一个亦系一个非常之严重嘅一个问题，系亦系同呢个基因改造食物系有连带关系咧。就系喺外国，应该好多人都听过呢个问题啦。就系咧，佢哋发觉大量嘅蜜蜂神秘消失。或者是死亡啦，佢消失即係死咗啦。咁喺美国呢，好似我睇过一个统计呢，就已经有一半个蜜蜂係死咗，无端端去年一半个蜜蜂呢突然之间死咗。咁呢嗰啲科学家呢亦知道，如果呢个情况继续落去啦，喺好短时间之内，全即係起码喺美国嗰啲蜜蜂全部会死晒，一粒都唔剩。咁到嗰时一发生呢，农作物一定会失收。冇咗蜜蜂去传播嗰啲花粉咧，所有农作物自然就会死啦，因为佢冇办法繁殖后代嘅。咁、咧就亦有人咧喺好似应该喺法国有个科学家咧，佢真系研究点解呢啲蜜蜂会无端端死咧？咁佢哋发觉咧喺佢嗰啲死咗嗰啲蜜蜂个巢入边咧，
他们找到那些花粉，然后他们研究个花粉那个基因，那个基因成分呢，就发觉和这个基因改造那些植物的花粉是有连带关系。所以为什么呢，现在在欧洲呢已经有人是link up了基因改造和这个所谓 colony collapse disorder， 即是蜜蜂神秘死亡这个现象呢是扯上了关系。那么这种问题呢，在以我所知呢，今时今日在大陆呢还未发生的。因为好大原因呢，就是因为大陆呢就好少，以我所了解呢是没有基因改造的植物，即是没有农夫啊是种基因改造的植物的。啊，那些基因改造植物呢，还有即是你如果从一个生意角度去看呢，是美国那些化学公司是专门做出来。为什么呢？因为它这些种子呢就不可以传宗接代的自己。你用完之后呢，你又要跟它卖。所以它永远都是做你生意。咁呢，然后呢咁你又可以撒大落农药，因为农药又系佢哋做嘅。咁你又用咗佢嘅农药，用咗佢种子呢，种出嚟啲嘢呢，就咁其他啲后果就你死你事啦。佢总之佢又做到好多生意。所以呢，其实呢个问题呢，对即係我一睇到之后呢，就我觉得好严重。咁我最近睇到个一个喺大陆某一个研究机构，佢写出嚟一个报告，就是咩呢，就话原来呢喺大陆嗰个情况呢，佢哋已经敲响咗所谓警钟。咁点解敲响警钟呢，就係、是、发觉呢，原来美国好多大嘅食物公司已经入侵咗中国嘅食油市场。係包括咩呢，包括产油嗰啲农夫啦，收购嗰啲产油嗰啲原材料嗰啲公司啦，甚至乎做嗰啲油嘅公司，佢哋大量係收购佢。佢如果唔收购呢，佢就用啲经济手段，包括竞争啊、价钱啊，嚟兜冧你。兜到你蚀本呢，你蚀唔得起啦，你就执粒。执咗粒呢，然后佢控制咗个市场。咁呢个情况已经喺大陆发生咗。除咗呢个所谓经济嘅入侵啦，因为佢控制咗你市场之后呢，你嘅石全个中国嘅石油嘅价钱系佢哋控制晒嘅，佢哋要卖几多少钱，你就一定要用嗰个钱卖噶啦。因为点解？冇竞争啊嘛，佢啲竞争对手全部俾佢打低晒啦嘛。咁佢即系差唔多系独市生意，你一定要同佢卖。除咗呢个问题之外咧，就系呢啲公司咧亦大量引入基因改造原材料。所以咧，你如果今时今日喺，譬如你去深圳，你走入去。嗰啲超市，你睇嗰啲油啊，你会睇到呢好多，尤其价钱比较平嗰啲油呢，全部都有基因改造成分。咁呢就即係 in a way 对我认为呢就係、是、好彩嘅事就係点呢，大陆嗰个法律呢就規定，如果你用基因改造成分，你一定要降，所以佢哋一定要全部列晒出嚟嘅。咁嗰啲超市呢亦係好即係好識做啦，佢基因改造有基因改造嗰啲呢，佢冚唪唥擺開一個 section 嘅，另外一個 section 呢就分為係無基因改造嘅，咁即係幫助到嗰啲消費者去選擇。但係呢好多人，第一佢哋唔知道基因改造嘅問題喺邊度，包括幾樣嘢啦，我就係講過，除咗呢個 Morgan Lawn Disease 啊，呢個最新呢種恐怖嘅一種病啦，亦係包括就是呢啲基因改造嗰啲植物呢，佢係可以吸收好多殺蟲藥嘅。佢唔死，但係我哋食咗佢啲嘢，我哋嘅反應點呢就好難講，明唔明？我個人呢就絕對唔會冒呢個險㗎。但係呢喺大陸呢，佢而家所有平價啲嘅油呢，或者係所謂調和油啊、混合油啊呢啲油呢，你如果仔細睇一睇個成分呢，你一定是找得到有基因改造成分。因为现在基因改造呢，那些植物呢是包括有大豆啦，有 rapeseed 啦， rapeseed 啦，另外一种另外一个那个 trade name 呢叫 canola oil。canola oil 我就建议呢最好不要吃。因为其实 canola oil 呢，这个是一个人造的名来的，这个字。不是一个天然植物的名。canola 是代表什么，是一个缩写，叫做 Canada,low acid oil, canola
是 CA 就 Canada， LO 就 low， 然后 L the canola C A N O L A low acid， 最后个 L A 咧就 low acid， 即系咩低酸。即系换句话讲咧，其实 rapeseed oil 咧本身系高酸嘅，咁咧就经过改造咗之后咧就变为低酸，佢就俾人食。但系咧人嘅身体应该系碱性，就唔好食任何酸性有酸性嘅油。所以咧我就建议啲人就唔好食 canola oil。咁 canola oil 又系有基因改造。大豆有基因改造，呢两个仲有 maize 粟米都有基因改造，所以就要留意啦。因为呢啲原材料咧个价钱咧系比冇基因改造系平嘅，所以变咗所有嗰啲混合油啊、调和油啦，佢就沟晒呢啲平价嘅材料，咁等佢个卖嘅油价又可以低啲。嗱，仲有一样嘢，你陈先提及咧，个价钱吓，即系好多时候话，哦，我哋要粮食个价钱咧，可能会令到好多人咧系即系买唔起食物啦咁。咁所以咧，一定要用基因嘅科技咧，令到啲食物咧价钱可以低嘅。但系咧，真正导致呢啲食物价钱低咧，真系唔系话呢个科技令呢啲食物咧可以大量生产啊，唔会俾嗰啲即系害虫啊侵蚀啊咁。嘅主要原因咧系根本系。呢啲咁样嘅食物公司咧，系政府咧系大量嚟到津贴嘅。喺美国嚟讲咧，小麦啊，粟米啊，黄豆啊，政府差唔多咧系津贴咧系差唔多系200亿嘅 ，$220 billion 200亿嘅。咁所以咧唔系话因为佢呢啲嘢效果好，高科技效果好，其实根本背后咧。是政府呢是大量呢是来到津贴这些这样的食物的来源的。好啦，那问题就是这样，即是在这些这样的基因改造的食物呢，其实对人体那个害处有多少呢？那在某个程度上呢，我们可以这样讲呢，我们不可以确实知道的，因为呢从来没有人研究过的。即系呢啲食物到底安唔安全咧，系唔知嘅，因为从来冇人研究过嘅。但系我哋头先你睇到嗰几个现象咧，我哋而家食物敏感系越嚟越多嘅。咁边啲嘅食物容易敏感咧？小麦啦、黄豆啦、粟米咧，系一个属于系好高引致食物敏感嘅食物来源。我知道有花生，系好多。咁将呢个睇到咧，系偏偏咁得意咧，系多食物敏感嘅食物咧，就系呢啲大量经过基因改造嘅。咁而喺美國嘅頭先我所講嘅蜜蜂嘅消失啦，咁其實愛因斯坦都講過啦，如果我地球嘅蜜蜂冇咗呢，地球嘅人類呢係幾個星期都玩完㗎，係咪？即係總之係好快呢，就食物源呢就會杜絕嘅。咁原來喺美國呢，基本上起碼有三分之一食物呢係需要呢係蜜蜂呢係幫佢播種嘅。咁所以嗰個背後嗰個基因食物之出現呢，其實唔係我哋聽到咧，係令到食物咧係可以豐富啲，可以大量生產啲。其實最後嘅原因咧，其實咧佢就基因食物咧係被已經係所以有專利化嘅。咁如果佢製造一啲食物咧，佢自己嗰個種子咧係唔可以自動繁殖嘅，即係自動會毀滅嘅。咁當然啦，咁而家嘅農夫咧係要即係依賴呢啲咁樣嘅大財團啦。基本上主要背後咧係 Monsanto。网上是一家好大嘅化工业嘅公司，咁佢做好多呢啲咁样嘅杀虫药啊，咁或者俾少少大家了解呢嗰个背后嗰个背景啦。咁原来呢，我哋食物嘅人类嘅食物呢，一向呢係好多元化嘅。我哋有成8000多种不同品种嘅薯仔，有成7000多种不同嘅苹果，虽然我超市睇嚟睇嗰几种，我哋唔知道原来系咁多咁多嘅。咁但自从我哋开始有呢啲所谓杀虫药出现啦，咁杀虫药其实系咩呢？系第一次世界大战嗰啲 nerve gas 嚟嘅，就系一种毒药，我哋杀人武器嘅呢啲咁样嘅毒气里面咧系制造出嚟嘅。咁但系因为咧，我哋要增加个食物嗰个生产量啦，咁就喺早年咧出现嗰所谓叫绿色革命。其实绿色革命咧就话咧，我哋有呢啲咁嘅高科技嘅杀虫药咧，系令到我哋嗰个食物嘅生产咧可以大大增加啦。咁但系同时我哋睇到咧嗰个背后咧系会即系好多好多嘅
唔同嘅问题出现嘅。咁我哋或者我哋咧首先俾大家休息阵间先吓，咁我哋会几分钟之后咧，再详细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其实背后嗰个成嗰个过程系点样样咧，系导致到今时今日所出现呢个嘅问题。好，大家休息数分钟先。当然我哋可以有时间就去个大自然里面，我哋除咗个鞋啊喺嗰啲草地行走下咁样样咧，就可以做到个接地气。但系城市人工作咁繁忙嘅时候咧，其实而家市面上咧已经系有一啲接地气嘅产品咧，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咧已经一路咧有好多嘅客人咧就系买咗翻去屋企度咧，就每一日都可以接受到呢个接地气嘅治疗啦。接地气产品咧可以喺我哋六创意嘅健康店可以买到噶啦，联络电话系2882-4848。好，我哋咧系继续今晚嘅讲题啦，系未来嘅食物啦，一种不为人知嘅革命正在发生中嘅。好啦，咁我哋嘉宾咧就除咗James 之外啦，我哋一个我哋经常嘅常任主持啦，咁李永康咧都今晚咧同我哋一齐即系探讨呢个嘅问题嘅。我有一个好简单嘅问题，咩系食物咧？即系以前咧，我哋好简单可以话俾听咩叫食物。在个地下度种出嚟咁咪食物咯，呢个树嗰度摘落嚟咁咪食物咯，苹果又好，橙又好，士多啤梨好，见到只动物，一刀杀咗佢，食咗佢肉咪食物咯。但系你发觉，你记唔记得阿袁生你刚才睇第一节咧，你讲一个重复咗讲咗一个字咧，系好多次噶，就系食物供应商。系。喺我哋嗰个食物嘅供应过程里面咧，系近呢几十年咧，系突然之间系多咗一样嘢，一种行业叫食物供应商。呢班人咧，即系呢班公司咧，佢唔识种嘢嘅，中间人嚟嘅啫，唔识种嘢嘅，佢唔识搵食物嘅，唔识种子嘅，佢唔识。将嗰啲食物啊，点样分配？佢完全唔识噶，但系佢系食物供应商，借咗笔银行，借一笔好平嘅钱，然之后咧就系、是，因为农夫咧睇天做人噶嘛，就算美国嘅农夫比较有钱咧，佢都要将佢嘅产量咧叫 hatching 啊，即系我哋一种咁嘅期货交易咁啦，即系因为我做农夫，我唔知道年年都会丰收噶嘛，系啊系啊，有一年丰收，一年丰收，我咪要将我嗰个农作物都未种出嚟，我先抵押噶嘛，一定要，因为我必须有农具啊，有种子啊，要有俾供应商啊，有时甚至即系要譬如运去外地啊，我要拎去雪房啊，或者去腌咗佢啊，去烟熏佢，呢全部都系钱嚟嘅，咁我农夫冇钱噶嘛。咁所以咧叫行业嘅食物供应商，咁咧就慢慢咧蚕食咗所有呢啲咁嘅小农夫。你发觉，你都刚才讲过啦，我有好多种不同嘅食物，但其实你来，而家你谂下你自己，你用张纸数下你自己食嘅嘢咧，来去食嗰几样嘅啫。橙你食咩橙啊？新奇士咯，五六种啦吓，一般人可以记忆中睇得到嘅。可能佢就系食新奇士橙啊，咋？但其实橙好多种喎、啊，中国有种橙啦，有柳州橙啦，嗯，以色列有种橙噶，系，澳洲有种橙噶，不同种类喎。但系先发觉，我特别咁样讲新奇士，因为新奇士系一个好非常之大嘅机构，佢唔识种橙噶，话俾佢听，新奇士其实系一间买卖公司嚟嘅，期货买卖公司嚟嘅，系啦系啦，佢基本上借咗银行一笔好平嘅钱咧。同呢咁嘅小农夫咧，就收产嘅啫。因为有咗呢批咁嘅，佢依家发觉咧，依个搵钱都快过，觉得太慢啦，唔使咁辛苦啊，入晒雨林去种。唔系，啲农夫嘅要入晒雨林去种，同埋咧，系啊，农夫系话俾你听，系唔会有饱饭食噶。系。佢即系无论佢种乜嘢，用咩方法几叻都好咧，我可以话俾你听，佢最后收场咧就系个农地咧就俾人没收，破产收场。系，因为我实在见得太多啦。喺中国？唔系，喺美国。哦，美国，美国加拿大见得太多啦。系啦，系啦，因为系我譬如你有譬如喺加拿大咧，有时你买啲农庄地咧，
咁佢连埋嗰个农地俾你嘅，但系通常你自己城市人边识得去种嘢啫？咁咪租你做你做地主咁租俾佢哋种咯，十世都唔会交租俾你嘅。系，因为个农夫真系冇钱。系啦，咁所以其实根本上咧，可以话咧系农夫嘅本身咧所种出嚟嘅嘢咧系搵唔到食嘅。咁喺你佢自己都养唔掂，冇错啦。咁所以点解咧？但所以点解喺喺最近韓國嗰啲農夫咧，即係好反對啦 ，WTO 嗰啲入侵。我話俾你聽啊，佢哋好慘啊，慘咧，辛辛苦苦一年種嗰啲米啊，係，因為韓國人都食米噶，係啦係啦，佢哋種嗰米啊，咁我因為我真係親眼睇到嗰個韓農俾買俾我聽，嗱，我依咁個包米咧就係我種出嚟噶啦，嗯，咁你估佢買咗幾多錢啊？几年嘅收成嚟噶啦，你估佢买咗几多少钱啊？$100以上，$100以下，你估啊？$100以下，美金？唔系美金啊，唔系啩？系啊，台湾啊，系啊，港币啊，佢计翻港币俾我听。我睇到成即系都有成十几廿袋，即系十几包，好系一包一百斤到啦，都成百都好大，好到大袋噶啦。系。话唔系嘛？你咪用炒非洲嗰啲。咁所以其实咧，根本大部分嘅农作业咧都系政府津贴嘅。我曾经所讲咧，政府喺美国嘅政府咧系津贴嗰个农作嘅收成，欧洲咧系津贴嗰啲农夫嘅。同埋有一样嘢你唔好忘记，我啱讲过咧，乜嘢叫食物？我以前真系知道咩叫食物，我可以话俾你听咧，即系如果我去买原材料食物原材料咧，我系知道。呢嚿橙系边个农夫种嘅？因为你就我喺附近嘅农庄啫嘛。系啦，系啦，系啦。系边个农夫种嘅？如果嗰嚿食物，一嚿炒一个牛排咩事？我第一时间就找佢负气咯。系。同埋佢亦都唔会咁样做，点解啊？你做农夫或者你做嗰、那个肉食商啊，你唔会毒死啲客噶嘛？嗯。你毒死客边个俾边个去养你啊？系。但系食物供应商唔会噶。因为佢预咗一大把钱嚟打官官司嘅，你告佢你斩搞佢啫。同埋咧，呢就系嗰个叫食物供应商嘅大公司嘅大机构。我举一个好简单，你知唔知啊？嗱，最近嗰、那个 AIG 即系好惨啦吓，破产收场，俾人咧甚至喺嗰、那个个交易所个牌咧就除咗出嚟，即系佢个指数啊，即系指数再唔用 AIG， 但系唔好忘记 AIG 系一个全世界最大嘅保险公司，系咯。咁你估边一间公司可以取代佢呢个上，即系呢个指数公司嘅地位咧？卡夫系一个好大嘅食物供应商嚟，超市嗰啲系嘛？卡夫除咗芝士之外，其實卡夫係好大餅乾，有乜一個好大集團，大集團大到咩？當年煙草公司啊，想收購佢收購唔到啊！當年煙草公司幾大幾嘈，收購佢唔到啊！嗯，即係你可以諗下嗰個生意大到幾緊要，一錢多，係一有律師多人多，嗯，咁咧個律師人就會扭曲噶啦。即系我哋依家系变咗系咩？其实你咩标准化系冇用噶，我哋根本系冇选择。我俾你选择啊！你去边度买一份比较完整嘅食材俾我睇下，系完全冇事，你根本冇买唔到。嗯。嗱，食物嘅标准化个问题，我亦都以前都讨论过啦，咁样样。咁你使李永康指出嗰个情况就，其实咧，而家嘅食物咧系越嚟越咧系集中于一几间大公司嘅。譬如喺美国嚟讲咧，80%嘅牛肉咧都系四间公司控制嘅。咁而种子嗰方面咧，大部分都由四间公司嘅，即系好多啲所谓嗰啲嗰个 subsistence farming 啦。即系个一般嘅小农庄嗰啲啦，自耕农系啦，自耕农咧，其实已经系越嚟越冇咗噶啦。咁我哋曾经都提及咧，嗰个绿色和平所提出嘅问题咧，其实好多时候咧，过去啲大部分嘅地方，譬如第三世界嗰啲农夫咧，其实佢系够自己，即系佢系种到食物咧，系够自己食嘅。但系因为咧，好多嘅政府咧。是被呢啲咁样嘅所谓
外匯嘅外資嘅救濟啦嚇，咁咧就令到咧佢種嗰啲食物咧就唔就喺市場上咧係賣唔到錢嘅，咁啲農夫咧就要被迫咧係種一啲所謂 cash crop 啊，即係煙草又好即係其他種嘅食物咧係可以利潤多啲嘅，就唔係佢平時嘅所謂必須嘅食糧嘅。咁其實呢個一個原因咧係導致咧好多地方啲農民咧係唔夠食嘅。好啦，咁結果咧，佢自己又種唔到自己要食嘅嘢咧，又種一啲嘢咧，譬如種啲茶啊，種啲咁其他嘅所謂外銷嘅農作物咧，咁結果咧就係導致呢啲咁樣嘅饑荒嘅現象嘅。咁所以唔係話因為佢哋我哋啲人唔識種嘢冇科技，係根本有好多嘅政治嘅因素咧，係令到而家咧出現呢啲咁樣嘅糧食不足啊，好多啲地方啲人咧，差唔多好似有成80几万人80几万人咧，系每年系饿死的。好啦，我话俾你，做一个大嘅杀手锏，真系好嘢。我就算俾你识得种啲嘢咧，种到好一好靓一靓，话食到食咗咧非常有益，都冇用噶。点解？因为公路网、运输网啊，系都系依扎公司控制噶嘛。系，我真系亲眼见得到。喺3年前嘅中国南方。即系广东省啊，哇！种啲西瓜好鬼靓，佢种啲西瓜好靓啊！哇！呢一棵哇又红又甜又香甜，但系咧佢一个都唔可以拎到去城市买。结果要点啊？做呢班咁嘅农夫，即系呢扎咁嘅农夫咧，将个西瓜就摆喺路旁啊，俾人执。因为当年咧油贵，公路费贵，佢嗰个农夫咁我。因为我揸车周围去啦，系咁啊，哇好嘢啦！见到你执嚟食啊，又唔使嗱，俾1蚊佢，我俾1蚊，1蚊嘅人民币，你将佢攞几多就攞几多啦，系啊，咁我都觉得唔好意思嘅，俾10蚊啊，唔紧要啦，其实你俾多冇用嘅，即系我自在，即系唔好嘥咗啲农作物咁解嘅，因为你俾1蚊又好，10蚊又好咧，我下年都唔会再种噶啦，系。咁但我可以睇到囉，嗰个食量嗰个问题嗰个根源呢，唔係我哋种唔到，唔係有机间种唔得，係成个食物嘅政治呢，係令到呢个问题呢係越嚟越恶化嘅。嗱，好啦，我头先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即係成个基因食物嗰个历史背景啦，咁即係大家都听过啦，即係绿色革命啦，咁呢啲咁嘅呢啲咁即係嗰啲杀虫药啊大量出现啦，咁係短暂上呢就出现啲食物呢就可以用一个大規模嘅运作方法啦。咁但係个问题呢就係、是、大規模嘅运作呢係往往呢食物呢要单元化嘅。即係你唔可以即係不同嘅食物喺个农地嗰度种嘅。因为呢要方便啲机器去收成啦咁样。咁导致呢好多我曾经所讲嘅好多品种嘅食物呢所谓90%嘅食物呢其实个植物呢係基本上呢就係消失咗嘅。咁而嗰个薯仔方面呢都係剩返4种嘅。咁嗰个问题喺边处呢，因为原来呢如果我哋个食物嗰个品种少呢，如果万一係出现即係病毒啊害虫或者会消灭呢啲一类嘅食物呢，咁会大規模去冇咗㗎。咁大家历史上有听过爱尔兰呢未曾经试过呢，因为爱尔兰主要靠其中一个大部分人都种薯仔㗎嘛。咁有一次呢薯仔呢出现嗰啲病毒嘅侵蚀呢，咁大部分嘅薯仔呢都全面消灭咗㗎。咁当时导致成爱尔兰有100万人呢係饿死㗎。咁所以佢睇到嗰个问题呢，我哋个食物嘅多元嗰、那个品种嘅多元化系好紧要嘅。因为呢如果我哋只系得单一向嘅食物呢而遇到任何呢个问题呢系嗰、那个系好危险嘅。咁首先 James 都提到啦，即系佢哋出现呢啲食物呢比1970年呢叫 round up ready 啦。咁即系令到呢啲食物呢就唔会俾佢嗰啲所谓嗰啲杀虫药呢系杀咗落去嘅。咁到成嗰件事呢，即係點解會有基因嘅做，點解佢要做基因呢，因為原來呢喺1978年呢，嗱我一向呢喺個所謂叫做嗰、那個 patent law 裏面呢，嗰、那個專利法例裏面呢，我哋食物呢係天然嘅物質呢其實係唔可以有專利嘅，係一向都唔準嘅。咁所以呢過去呢就即係呢種嘅情況未出現過嘅，直到1978年呢喺美國呢有一位科學家呢，佢當時係幫 GE 嗰度做嘅。咁呢位係有一個印度籍嘅科學家係 Chakrabarty 呢。咁佢發明一種菌呢係可以幫你去除咗啲海面嗰啲污油油污嘅。
咁其实几好㗎吓，哇呢种咁食呢种食油嘅菌咁样，如果你嗰啲喺个龙嗰啲即係游轮啊角节啊咁啲油走晒落个海嗰度啊，咁我哋咪用呢啲咁嘅菌呢去处理到佢囉。咁当然佢发明咗培植咗呢种咁嘅菌呢，佢当然呢就希望有专利囉，咁去申请专利嘅。咁一直呢当时因为一般嘅专利嘅法例话你唔可以将地即係生物系做专利嘅。咁但係结果呢 ,GE 就同佢打官司，一直咁打到最高法庭呢，就结果呢就俾佢打赢咗。即係话呢，哦可以啦，既然都系你自己即係无中生有创造出嚟呢啲咁嘅微生物，咁有一个商业价值嘅，咁 OK 啦，我哋允许你可以破呢个例呢，系将嗰个生物呢都可以专利化嘅。咁呢、这个就系个先例嚟㗎。咁自从今次呢个咁样嘅佢 Pandora's Box 打开咗呢，咁以后就问题出现啦。虽然呢个专利系即系俾佢攞咗啦，但结果呢啲咁样嘅杀即系所谓食油嗰啲咁样嘅微生物咧，结果都冇用到，因为咧发现咧原来佢唔单止食油，仲食好多好多其他嘢，咁结果系应用上系应用唔到嘅。但系问题咧就自此之后咧，就好多公司咧就企图咧就将佢哋生物里边咧系改个基因咧，就因为就企图将佢专利化啦。咁好啦，而一个问题就系咁样嘅，当你嗰个基因咧系受咗专利之后咧。你个专利咧系跟你个基因嘅，譬如如果你个基因咧去走咗人哋嘅食物嗰度咧，嗰、那个食物系属于系你嘅。嗱，咁呢个问题咧喺美国同埋加拿大咧都出现过嗰、那个后果嘅。喺 Saskatchewan 省，咁有一位叫做Percy Schmeiser 咧，咁佢系一个即系农夫，53年嘅农夫，佢种嗰啲小麦啊、大麦啊、豆啊咁样嘅。咁喺佢嗰个农地嗰度呢，佢呢就发现呢，喺当呢种咁样嘅所谓叫 Roundup Ready 嘅 Canola 呢啲咁样嘅植物呢，喺货车运输过程呢个风向呢係将呢啲咁样嘅种子呢就吹到落佢田嗰度嘅。咁结果呢佢田里面呢就有呢啲咁嘅食物出现咗啦。咁结果呢 Monsanto 呢就係告佢嘅。话佢呢你系侵犯佢嗰个专利㗎。咁打到官司呢系打落成好耐㗎，到2004年5月嗰时候呢，当时呢嗰、那个法庭咧系判 Percy 输咗嘅，咁但系当然啦，呢、这个系一个好离谱嘅，即系呢个人唔系我要种嘅，只不过你呢啲咁样嘅基因嘅种子咧，喺架货车经过嘅时候咧，就吹咗落个田嗰度，咁就结果就原来俾人俾个 Monsanto 告佢嘅，咁其实好多嘅嗰啲农夫咧都遇到呢啲问题嘅，咁但多数咧都系庭外解决啦，因为知道打官司好贵嘅，咁喺 North Dakota 咧有位叫做 Rodney Nelson 咧。佢亦都系遇到呢个情况之下咧，系即系打官司嘅。咁喺结果咧，好彩咧，咁佢就即系同外同外和解啦咁样。咁因为即系，但一般人嘅谂法咧，有冇搞错啊？咁呢啲咁佢唔系佢想要嘅，只不过咧佢系无意中咧俾你即系污染咗过嚟咯。咁你都系有罪嘅咁样。咁所以呢个系一个好大嘅问题嘅。好啦，咁所以你都睇到咧，嗰个。大財團點解要製造呢啲基因食物呢？佢目的當然唔係幫你解決嗰個人類個糧荒問題啦，最緊要呢佢要全部呢係控制曬人類嘅食物。佢可以咁講呢，如果佢哋一間有個人如果能夠控制到個種子呢，基本上呢佢就可以控制全球嘅食物㗎喇。咁喺地球上呢 ,75% 嘅農夫呢都係即係自己係即係收集自己嘅種子嘅，即係佢要繁殖咧，佢自己靠自己嘅種子嘅。咁但係你想象下，如果將來咧嗰啲食物嗰啲新嘅基因食物咧，係自己唔會繁殖種子嘅，係即係會自己毀滅自己嘅。咁變咗咧，大部分嘅農夫咪要依賴呢啲咁大食物嘅呢啲咁嘅大財團咧，係供應呢啲種子咯。咁即係可以咁講咧。即係喺我哋嘅古時呢就有所謂嘅封建制度啦，咁好多啲诸侯啊各年老一批啲地俾嘅農夫，農夫就成日呢就係奴役俾诸侯嘅。咁而家呢啲咁嘅封建制度呢其實又重新出現過。嗱我就想補充一下呢，趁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就係、是、即係作為一個小市民，我哋應該點做，喺即係而家有咁多啲基因改造嘅食物充斥市場。首先呢我諗我哋一定要知道点样咩嘢食物系有基因改造成分，咩嘢冇啊？我唔知道香港而家法例系有系咪需要有咁嘅标签？如果冇嘅话咧，我谂香港市民一定要要求香港政府一定要加呢一样嘢，所有基因改造嘅食物一定要标签，因为呢个系对健康好大影响。咁当你有咗标签之后，你知道咩系有基因改造咧，
我想是用应该是小市民用这个经济那个方法，就是不要买基所有基因改造的食物，只是买那些是无基因改造。咁当然啦，好多已经制成品嘅食物，譬如你去超市买啲饼干啊、糖果啊、蛋糕啊嗰啲咧，佢用咗咩油咧？其实我哋真系唔知道，因为佢冇讲嘅多数。嗱，喺好多国家咧，就系直情话到明，你有基因嘅成分嘅食物咧，都唔准入口啊！即系其实咧，系好多国家已经系咁样噶啦。应该系咁咯。系啦，但系欧洲系咁样噶啦。系咯。即係如果係咁就最好啦，但係如果唔係咁嘅話咧，咁我就建議咧，作為一個消費者咧，就盡量減少呢啲已經係製成咗嘅食物，盡量咧食自然嘅，喺屋企自己煮嘅嘢，即係所有啲零食咧就最好戒咗佢啦。因為你真係一下唔好彩咧，得到嗰個咩 Mongolian disease 嘅話咧，就真係大鑊噶。所以咧就即係。一定要知道怎样分辨出什么是基因改造，然后用自己的那个消费能力是决定要买些什么就不要买些什么。那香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因为呢香港的标签法呢就要立例标签买些很无谓很无聊根本完全没有意思 的食物 的成分，而那最紧要的东西是没有的。那所以又不知韩国啊，不知日本啊，好似澳洲都系，澳洲纽西兰都系嘅。其实好多国家咧，系直情咧系唔准美国有基因成分嘅入口嘅。甚至乎咧，佢譬如呢个牛只咧系食嗰啲谷类咧系基因谷类咧都唔准嘅。咁所以可以咁讲咧，大部分人咧都对基因嗰个有戒心，基因食物有戒心啊。即系虽然我哋喺科学上话解释唔到嘅咩，咁当然点解我哋唔知咧？因为我哋冇人做啊嘛。啊！亦都冇人肯做啊嘛，咁样咁所以咧，喺官方即系个讲法咧，其实应该冇问题嘅。基本上咧系佢同一般嘅食物咧都系好相似嘅，咁 substantially similar 咁样。咁但系有个讲法咧，既然个食物同普通食物相似嘅，点解会俾佢专利咧？咁又唔会 substantially 啦，冇错啦 ，exactly the same， 冇错啦。咁所以即系个问题就咁啊，即系话既然咧系同一般食物都系好相似，咁所以唔需要标签话即系挑选出嚟啦。咁好明显啦，大部分人咧心里有数啦，系咪？咁同埋咧，点解呢啲咁样嘅大公司咧系死都唔肯即系将呢个食物标签出嚟咧？因为佢心知肚明，大部分人咧都系唔会接受呢种嘅食物嘅。好啦，而家个基因嘅食物唔单止喺个种子嗰方面，蔬菜啊嗰方面咧，原来咧而家好多啲鱼啊，嗰啲鸡只啊，都系开始用基因嘅方法咧嚟到培植嘅。咁所以个问题咧系即系越嚟越广泛嘅。咁嗰个过程会点样呢？即係好明显啦，我哋要做啲嘢啦。咁首先阿 James 都提出啦，即係我哋係要即係要 boycott 呢种食物啦。咁但因为香港冇标签法啦，咁所以呢其实大部分食物其实已经有㗎啦。咁所以睇得到点解会有呢？因为好多人呢都系有呢啲食物敏感嘅。啲食物敏感呢个问题呢系近年先普遍嘅，但以前系冇嘅。咁即係点解会咁样呢？好明显啦，因为呢啲嘅基因食物呢系我哋个人类咁多年嚟呢系未接触过嘅。好多食物呢系经过人类嘅即系适应调理呢，数以百年千年呢系慢慢地即系可以适应得到嘅。但呢啲新嘅品种嘅食物呢突然之间出现咗之后呢，我哋根本都系无所适从嘅。好啦，咁你点可以解决方法呢？我相信咧，喺香港一个未有标签，法系帮助市民去辨认有冇基因嘅成分嘅食物咧，我哋最好嘅解决方法咧，系尽量咧系用一啲所谓有机嘅食物，即系支持一啲即系本土嘅新鲜制造新鲜食物嘅即系农即系农业。咁香港其实咧就已经有好多人去企图去做嘅，但系正如首所讲咧，做呢啲嘢赚钱系好难好难嘅，能够 survive 都系好难嘅。唔好话赚钱，你买到佢嘅农作物都好难啊！系，佢根本咁佢根本就种咗啲菜啊，种咗啲植物啊，好靓冇用，佢运出嚟噶嘛。系嗱，香港运费出时买啊，真噶唔系讲笑。好啦，咁即係我盡量食有機食物啦，盡量去啲所謂外國啲 farmers market， 喺澳洲我上次去落去 Melbourne 呢，你好多呢啲嘅 farmers market， 成欄呢係話都明全部有機嘅。
啊，即系讲到好清晰嘅，呢系全部有机嘅食物，有机嘅酒啊，有机嘅肉类啊，诸如此类。咁所以咧系即系外国喺澳洲已经有呢个咁样，系好多人去用呢个嘅。咁仲有一个方法，我叫做 community support agriculture 嘅，即系一个社区嘅支持嘅农作嘅，即系农业社即系。咁样，咁即系，但即系有啲人咧，就系话到明咧，我哋去 subscribe 嘅，即系我每个月咧，我就会喺某一个嗰、那个社团里边咧，呢啲农社咧，就我会即系定期去买佢食物嘅。咁就喺外国系要求香港政府禁止基因改造食物入香港。香港政府如果有咁嘅魄力，有咁嘅软件咧，香港唔会搞到今时今日啦。香港嘅医疗咁，但系我哋可以系啦，即系提倡呢一样嘢。咁所以咧就即系大家系可以即系系好多可以大家可以做嘅。咁我哋有一个网址咧叫 thefutureoffood.com 吓 ，thefutureoffood.com。咁我头先嘅资料咧都系主要都喺嗰、那个一个呢、這个机构咧系讲即系做出嚟嘅。咁佢亦都有个 DVD 咧，我将来咧我哋会将呢个 DVD 咧系引入嚟香港啦，喺我哋嘅或者系健康碟里边咧，我哋可以即系叫大家有机会买得到嘅。咁呢个一个好即系2005年出嘅，咁佢入边嘅资料系非常非常之好嘅。基因呢个问题我哋讨论咗好耐，我亦都喺不同嘅团体咧都即系大家都好多年前啦，十几十年都讲过好耐噶啦。咁但系呢个问题咧系会即系如果我哋唔及时阻止佢咧，将来会好大镬嘅。首先睇到嗰种新嘅疾病啦，系其中一个显示到嘅现象啦。咁同埋如果蜜蜂点解会喺美国消失咧，而其他国家冇咧？咁主要原因就系美国系最多啲基因食物咯，而其他好多国家，譬如好似南美洲佢哋咧系冇嘅。咁所以黄蜂喺南美洲系暂时系冇问题嘅。OK， 好啦，咁啊时间都够啦，咁就多谢咧大家今晚嘅收听啦，咁亦都要多谢James 啦，同李永康咧，咁我哋同我哋帮助今次嘅朝头早嘅网上今晚嘅网上嘅节目。好，下星期再会啦，咁好，拜拜。